休息翻嚟咧，有 Lolly Talk 啊，係啊，得閒 High Tea 主持 JY。好，今日咧第二節就入訪問啦，因為咧今日有8個妹嚟咗，你哋介紹自己之前，俾我除低個耳機先。好啊，你哋可以介紹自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Lolly Talk。係啊，齊人啊，你哋8個逐個介紹下啦。Hello， 我係 Tanya。Hi， 我係阿妹。我係 Yanny， 我係妹妹，我係阿蛋，我係阿優，我係 Elka。我係 Cindy。今日 Lolly Talk 咧就帶住佢哋嘅新歌數到10嚟到得閒 High Tea 啊。其實你哋首歌都幾啱最近呢個奧運嘅氣氛，我覺得。其實我哋都冇諗過係原來係會咁啱喎，即係咧我哋本身。即係其實我哋本身呢個時期會出嘅歌，即係大家都會預定咗係會係2週年嘅時候出，咁就7月11號啦。咁點知真係過咗1-2個禮拜之後就去撞正奧運，然後呢首歌又係一個同運動好有密切關係嘅，講受傷嘅時候要點樣去，或者逆境嘅時候點樣再爬翻起身咁樣，所以。即係對於我哋嚟講，都真係一份好天時地利嘅一個禮物啊！係啊，嗱，因為你哋係女團啦，咁啊係會跳唱啦，受傷應該係每個人都有經歷過嘅。不如每個人都分享下你喺 Lolly Talk 受傷嘅經歷啊 ！Elka 眼都突埋，我聽到。冇受傷，我唯一冇受傷，冇穿健全，佢個腦啊，個腦受傷，個腦穿咗個大窿嘅。唔係穿窿嗰個唔係我咯，係 Yanny。Yanny 係冇啊，穿啊。哦 no！ 佢會唔會反駁啊？我唔同意，我唔同意。你要反駁㗎，你唔同意你要反駁㗎。我唔同意你嘅説法。我有收聲過㗎。哦，妹妹，我有失聲過咯。佢係演唱會嗰段時間啊，我係演唱會之前。嗰陣啊，我記得係啊，好大壓力㗎佢嗰陣。其實嗰陣時候因為氣管敏感啊，之後就咳啦，咳到無啦啦冇咗把聲咯。係啊，跟住我記得我哋喺度排舞，喺度練舞嘅時候，佢要戴住口罩，跟住之後係啊，即係又唔俾佢講嘢啦，因為係即係因為演我哋係啊，都幾大壓力咯。其實係啊，因為你諗下，如果我係妹妹，我都會覺得我由首先我戴住口罩排舞已經係辛苦啦，跟住仲要驚會傳染俾隊友喎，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壓力嚟㗎嘛。跟住又驚自己好唔翻，跟住仲要講唔到嘢。仲之前咧有練新歌喎，係啊，仲有頭幾次咧係排舞嘅時候咧，因為本身已經病咗咧，其實除咗係氣管唔舒服之外，係會暈咯，真係，所以係好辛苦啊！我自己都會覺得好大壓力㗎，你咩覺得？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候我都即係又狀態唔係咁好啦，記唔到嘢啦，同埋都真係有啲好似想發燒嘅狀態，又未去到嗰個狀態。哇！呢個先係最辛苦。呢個先係最辛苦啊！係啊，跟住又驚阻到大家嘅進度，因為演唱會好重要㗎嘛。佢燒咗出嚟，你都仲知咧，我係應該要休息。係啊，佢焗住咁樣咧，口又唔係，口又唔係咁樣。係啊，就係呢個感覺啊！仲要戴住個口罩嗰個時候，係咁要休息啦，然後又記唔到啲舞啦，跟住又勁驚，係勁大壓力。跟住係臨去到差唔多演唱會頭1個禮拜，即係仲有1個禮拜嘅時間，其實我都仲未好翻。啲歌有時啲位都未練得好好啦，跟住之後真係即係學大家之前所講，大家都會有試過病啦，會有唔開心嘅時候，係其實越病越唔開心，你個病係真係唔會好㗎。係啊，你真係要諗住個心態係令到你自己要開心啲，吸引力法則，我會好翻，我會好翻。吸引力法則，吸引力法則，突然間 rap 咗。跟住之後我就喺頭演唱會嘅近1個禮拜之前我就好翻啦。我哋演唱會咧係真係多災多難咯，除咗咪咪之外咧 Tanya 都有一個大病，有呢一個突然間因為係骨折，手指尾骨折。你做咗啲咩嚟嘅？係咁，首先咧就係篤魚蛋嘅後係首先本身係年頭嗰陣篤魚蛋，即係上年年頭篤魚蛋啦。跟住但係就覺得篤魚蛋好似好小事啊，好似即係都要等佢自己好翻噶嘛。跟住點知我哋有一次演唱會練下嘅時候咧，佢就舊患發作，係咪因為咧有一個撩到啲落地嘅動作篤到地下？我記得好似係咁啊。係啊，類似就係我都唔記得咗拍緊 K 波，係啊，好似係啊，好似，跟住就再篤到咗一下啦，跟住佢就爆咗第二樣嘢出嚟，我仲記得就爆咗一個爆咩出嚟？一個爆咗大鑊出嚟，
爆咗個梁氏嘅樓，梁姓嘅，係，跟住然之後就拆除咗嗰個。其實佢未必係嗰陣唔係喎，佢唔係爆出嚟喎，嗰陣你發現其實你係好彩喎呢件事調翻轉。係因為所以你先知道原來佢發咗個。其實可能係啊，跟住嗰陣真係。你唔會因為咁樣多一篤無啦變咗個樓出嚟？係啊，一定係本身就有咯。可能就係你之前篤完魚蛋之後已經有，跟住但係你冇理到佢，冇察覺佢，所以都又有好又有唔好。不過好彩，因為嗰陣時我哋都好多嘢做緊啦，跟住就我冇即係變咗我冇時間放嗰個唔開心或者係啦，即係已經冇時間再擔心，即係淨係要冇呢個腦嘅空間。係啊，即係都已經有好多嘢搞演唱會，咁就係演唱會完咗先去做手術咯。阿手病埋咗一邊，好叻啊！你哋兩個 lock 住咗阿手。我自己就係咧即係Lolly Talk 嚟講就係。應該最大件事就係我整親腳嗰陣啦，即係22年尾嘅時候。咁嗰次係好奇怪，其實我都唔知點解無啦啦會整親我，即係拍下片，即係拍Lolly Talk片，突然間企唔穩，跟住就發現原來我整親，我係成隻腳由腳踭開始痹上去咯，係突然間跟係每一步路都好痹。咁但係嗰陣時一啲舊患咯，係啦，所以其實我係真係唔係好知發生咩事嘅。咁跟住，但係我去睇醫生嘅時候，佢都話都係一啲長年累月累積落嚟嘅，應該因為跳舞而累積落嚟嘅一啲病患咁樣啦，就其實唔會根治到噶啦。咁但係要 keep 住保養佢。咁其實我覺得嗰段時間我最傷心唔係隻腳痛咯，而係因為整親啦，我 miss 咗同大家喺頒獎典禮嘅一個表演啦，跟住 miss 咗去旅行啦，係啦，跟住。同埋仲有拍 MV 都即係拍七姊妹 MV 都係即係大家喺幫喺樓下望住我，成日喺上面接受治療啦，接受保養嘅過程㗎，係啊，敷冰大使係敷冰大使喺我哋嘅後面啊，跟住我都係嘅，係啊，你同嗰啲賽車要係咁換胎冇分別。係啊，跟住同埋咧，即係除咗呢件事之外，同埋咪咪啱啱我失聲我都好 relate 到嘅，但係咧呢一個咧就反而係一個我覺得。好彩我喺 Lolly Talk 嘅個過程，喺前一段時期我又係氣管發炎，跟住好極都未好翻晒啦，跟住又失過聲啦，跟住去到表演嗰日咧，其實係啱啱好唱到即係發到聲咁樣，咁但係嗰個過程嗰個 recovery 嘅過程雖然都唔係話短時間，但係我每一日都冇以前嗰陣時咁大壓力同埋咁緊張自己好唔翻，因為我就覺得我身邊有佢哋會可以幫到我同陪住我咧。係真係個人係每日都瞓得好舒服。我覺得你係成長咗，好明顯呢兩個病，即係因為 Cindy 本身個人個性格都係會比較焦慮少少啦，即係可能自己病咗佢就會好擔心自己即係出唔到呢個表演啊，或者會拖累咗大家，即係會有呢啲諗法，跟住佢就會焦慮到咧係真係好似咪咪話齋係越嚟越嚴重咯個病，即係就永遠都好唔翻咁樣啦。但係佢係即係經歷咗2年嘅洗禮之後咧，我覺得你今次你把聲即係唔舒服啦，你哋仲擔心過我咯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你傳染咗佢哋，你個態度好正面，係你個態度好正面咯，我自己都唔知嚟咋，係啊，所以係成長啊，係啊，多謝，太好，因為有你哋。我覺得好有同感係，因為好彩到大家咯，因為我都試過失聲，跟住睇咗醫生半年啦，跟住嗰個過程係都幾難捱嘅，即係覺得即係本身都覺得對於唱歌呢樣嘢係冇乜信心，仲要加上自己係有啲問題，係啦，就覺得我會唔會拖累大家呢？但係都覺得好彩我哋係個團隊，係啦，所以佢哋都成日俾到支持我。係我同 Annie 係嗰啲聲帶好弱啦，跟住一有攰得滯啊，或者唔夠瞓咧就冇就一定第一個出事就係聲帶咯。跟住就我都好明白你嗰種辛苦嘅感覺啊，係真係。Erica 咧，佢冇四肢上面嘅問題啊，都冇聲帶上面嘅問題，但係佢有胃痛啊，胃痛啱痛係胃痛頭痛咯。即係我哋咧，其實成日都會胃痛咧。唔知，其實我都唔知啊。你係冇食嘢定點啊？唔定時，飲太多咖啡。我成日都係痛嘅喎。係啊，佢以前都飲，即係成日都係淨係喺度食嗰啲垃圾食物啦，跟住又唔食正餐啦，唔食啲有營養嘅嘢啦，又飲可樂啦，珍珠奶茶啦，珍珠啊，飲水啊。但係入咗Lolly Talk之後，俾佢哋教唆到我變教唆係負面㗎。呢個我都識。
唔識中文我都知搞所謂負面喎，點算先呢單嘢？喂，但係咧，其實 Elka 咧真係佢呢一個胃痛同頭痛嘅問題咧，係令到我哋團隊入邊咧總會有人帶住頭痛藥，即係 Panadol 或者係胃痛藥咯。哦，係啊，因為通常我都唔會帶，唔係因為我成日都你就係咧，我唔使帶啦，即係身邊咁多個姊妹一定有㗎啦。唔係喎，我明你喎，因為我除咗胃痛之外咧，好容易血糖低啦。跟住同埋我好容易肚屙啦，跟住我如果同 friend 去旅行咧，唔係我身上有糖同埋有嗰啲腸胃藥，係我啲 friend 身上有糖同腸胃藥。係啊，你啲 friend 同我哋好夾啊！突然間諗翻起我有2次喺地鐵站暈嘅事件，都有佢哋陪住我咯，都係啊。雖然大家都要俾糖我都係又係冇糖㗎。我有糖可以俾你。係啦，我記得食過 L 頭咯。佢仲試過咧，我哋排完舞之後一齊食飯，佢喺個餐廳暈低咯。係啊，勁誇張，即係佢連等個食物到嘅時間都冇啊，已經暈低咗。但係真係好彩有大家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累咗喺邊度。我都可以分享咧，我前排咧其實喺練舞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因為太過即係我哋可能冇好好咁樣拉筋啦，跟住又即係係啦，開心跳得太開心，跟住咧就唔小心咧扭到隻腳啦，拗柴，個個對腳都有事咁滯㗎喎。係啊，輪住嚟跳舞係真係容易啲受傷隻腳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咁扭到啦，咁我本身都諗住一定冇事嘅咁樣啦，咁佢哋其實都已經好擔心㗎啦，跟住又喺度即刻扶我出去喺度敷冰咁樣啦。但係咧重點咧就係嗰個即係受咗傷之後嘅2日後啊，好似係2日後就有個 show 咁樣啦。咁嗰陣時其實都偏擔心嘅，因為嗰個 show 咧已經係得7個人去啦，因為阿蛋佢係骨折啦，即係佢要喺屋企度休息，已經係 confirm 咗唔會出㗎啦。咁所以如果我都整親，我都出唔到嘅話咧，就得翻6個人。所以其實我都又緊張，然後又好想快啲好翻咁樣嘅情況底下，跟住就頂硬上咁樣就去咗個 show 度咁樣啦。跟住咧本身係冚咗話，可能有啲比較難啲嘅動作咧，都要就一就力咁樣，唔使跳得好足咁樣。但係因為喺台上面，跟住又感受到大家嘅熱情啦，係啦，跟住同埋個 show 係真係好開心啦，見到好多觀眾咁樣，跟住就咩都冇理，跟住就跳得好 high 咁樣。跟住但係咧就落台之後點啊？落台之後就開始痛啦，腎上腺素讓身體急蘇醒啊！係啊，我想講咧，即係阿妹嗰陣咧，阿妹嗰次整親咧，佢係好堅強咯，真係，即係咧佢係好，同埋佢係咁同自己講，佢一定要好翻，一定要好翻。即係我覺得佢好痛嘅，即係我見到佢隻腳好明顯腫咗。同埋腳係冇得處理噶嘛，即係你冇得即時處理咯。係啊，你等佢好嘅啫嘛。係啊，跟住我嗰日同 Elka 即刻走咗去附近嘅，即係廉航運室附近嗰啲地方買咗個勁大嘅包紮包住隻腳咁樣。係啊，腳套。係咧，我覺得佢係好，即係佢真係好急住，好想快啲好翻啦。跟住夜晚即刻去做針灸啦，跟住即刻去推隻腳啊。覺得你都成長咗好多。係啊，因為之前如果佢都有少少傷，可能佢都會即係比較表露多啲佢嘅唔開心出嚟。但係今次反而見唔到好多佢唔開心，反而更加擔心咯。即係會驚，但又唔知好唔好開解，因為我哋因為都想快啲完咗個 show 先，可能真係發泄出嚟咁樣。但係交俾最後一個咧，最近咧都大重傷，即係阿妹嗰個傷咧都唔係唔重嘅，咁但係另外有一個咧就再誇張啲。重傷。咁我最近咧就因為做運動嘅時候同阿 U 對打，然之後咧我就踢咗落阿 U 個肚度，但係我隻腳受傷啦。喂，你個肚裝咗啲乜嘢？貼板，腹肌比較勁啊！係佢個腹肌擋咗我隻腳咯。因為阿蛋係咪咗腳尖壓落嚟，所以就篤魚蛋嘅咁。係啦，係呢個係唔正確嘅，大家唔好學啊呢個。係跟住所以咧，跟住我就整親之後咧，我就骨折咯。跟住我本來咧一開始係冇諗到自己係咁嚴重嘅，諗住佢咁我又腳趾啫係咪？係腳趾啫，我照跳舞照繼續咁等佢好翻就得啦咁樣。點知原來佢好嚴重嘅。你嗰陣時咧，仲要係我哋打3 round 啦，佢喺第2 round 已經篤咗魚蛋骨折咗。唔係，好似第1 round 已經係痛
係痛緊嘅，跟住我 keep 住打咗2 round，但係我哋打完係最後喊晒，係我係打到好痛啊！點解要同佢對打啊？即係咁樣啦，跟住但係我又覺得啊，咁好似即係好正常嘅嘢啦，即係做運動一定會整親噶嘛，即係冇諗到咁嚴重嘅。最後點知佢真係嚴重到骨折咗啦，跟住咧仲要係我第1個月咧，我係諗住啊，咁我照去活動啊，或者可能照跳下都即係喐下咁樣都冇嘢啦。原來係佢喐都唔喐得嘅，即係個嚴重程度係咁樣嘅。跟住就即係想佢盡快好翻，跟住最後咧就休息咗1個月多啲咁樣咯。即係唔好睇小自己嘅傷口嘅。係啊，同埋佢會好影響之後嘅活動咯，即係所以佢要快啲好翻，跟住就最後就休息下。嗱，你哋就講咗你哋受傷嘅經歷啦，咁不如休息一陣先，翻嚟講下呢首歌錄音嘅情況啦。好，繼續翻嚟得閒 High Tea 有 Lolly Talk 喺度。嗱，其實2週年啦，咁多經歷啦，錄呢一首歌啦，一定喊晒噶啦，唔會好順利噶啦，係咪先？不如講下錄音嘅情況啦。正啊！我喺出面睇住大家喊得，但係咧有一個我最記得嘅就係我以為佢黑面嗰個阿蛋咯。你做乜黑面啊？唔係，其實我係忍緊咯，即係我唔想影響我唱歌，因為錄緊啊嘛。咁我又驚我喊咧，又鼻塞，又流晒鼻涕咁樣啦。跟住雖然真係有少少影響到嘅，但係我哋盡量壓住啦。跟住咧，但係咧高佬同埋 Cindy 喺出邊睇嘅時候咧，就以為我係即係有啲咩唔開心啊，或者係即係唔想覆佢哋啦咁樣。跟住佢哋話翻俾我知咧，原來係即個分別咧就係超級冇尾音咯，係啊，同埋係單字覆咯。講嘢佢係 OK， 好得咁咯。跟住我純粹係即係嗰陣時啱啱好感動啦，但係我又唔知，我又唔想爆發出嚟，跟住我就忍住。唔係佢嗰陣時中間好似係錄緊唔知chorus嘅時候，重拾你身體碎片。係啦，哇！跟住嗰下有一瞬間又諗翻起自己受傷嘅經歷啦，跟住又即係我哋又要錄呢首歌啦，跟住就諗起好多嘢咁樣，跟住嗰下就有啲感觸。我覺得咧喺錄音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一開始咁高佬就叫我哋試下自己唱晒成首先啦，即係去 warm up 下咁樣。跟住喺唱晒成首嘅過程咧，係好細心咁樣去睇到歌詞嘅每一句咯，跟住係唱到去最尾嗰 part，即係完成夢裏動人場面，跟住嗰度咧係永遠都唱唔到嘅，係啊，即係永遠都係個眼淚係佢而家都想喊我，係啊，跟住就覺得呢首歌真係好，即係好鼓勵到人啦，亦都好鼓勵到我哋自己，跟住都好即係好開心。呢首歌係我哋嘅第10首歌咁樣咯。同一句係阿 Elka 都喊到傻咗，好笑，佢嗰個真係好好笑。呢個我記得我睇過 story，佢喊咗喊出嚟。唔係，其實我嗰一日咧係聽翻自己錄完嘅嘢，我先開始喊，自己感動到自己。哇！真係最自戀嘅人啊！你自己感動到，你第一句唔反駁喎，即係你認同喎。我認同啊！我真係唱得太好啦，好到要感動到自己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因為我係有2句 contrast 好大嘅，你嘅那麼酸，跟住然之後就要落翻 drop 一個嘅差多遠，即係唔知點解聽呢一個嘅時候就係有一種好點解我唱得咁好嘅？我忍唔住咳咗出嚟，又滴咗滴眼淚。我冇食過隔離嗰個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本身咧，我就咁聽吳林峰個 demo 嘅時候，得個曲嘅時候咧，係啦，跟住聽嘅時候，其實已經有好多畫面出咗嚟，跟住然之後到我唱即係錄完音再聽翻自己唱嘅呢一段嘅時候，我啲畫面都出翻嚟咯，所以係超級感動，跟住我係喊到收唔到聲，又出咗嚟就喊咗，我諗大概15分鐘。哇！但係你錄完先喊，我錄完先喊嘅，俾自己都驚我自己把聲，俾自己感動到，然後喊咗15分鐘嘅。你係咪第3個錄音啊？第2個，即係我錄完跟住到你，跟住到阿妹係咪？得我把聲，係成日都我把聲同佢把聲，跟住佢感動到喊，我好好笑，好過分啊！咁而家版本有冇感動到喊？你講有冇喊？我喊到1個鐘啊！而家我自己反而係咧錄呢首歌嘅過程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即係講緊成個 production 嘅過程啦。我同佢哋講嘅就係咧，我係睇到大家1年之後嘅嗰個轉變咯，去做呢首歌嘅時候，係每一個人都好令我感動咯。即係對上一首都真係類似嘅慢歌係《四方冇之約》啦。咁嗰陣時
同而家嘅唱歌嘅時候嗰個顧慮，即係我哋做監 vocal 嘅時候，嗰個顧慮係唔同咗咯。嗰陣時可能會真係擺多少少，覺得呢度都係嗰啲技巧上面爭啲啊，或者係點樣。但係去到今次呢首歌咧，真係好自然而然就大家都做到一啲我覺得好感人嘅位咁樣，純粹係啊，好夠純粹咯，同埋好睇到大家嘅成長咯。所以咧，其實本身我哋平時咧做呢一個合唱嘅部分啦，其實基本上1至9都係咁樣做嘅。如果係合唱嘅部分咧，大家個 level 係相同嘅，係啦，每一個人把聲個 level 都係差唔多，去推翻個 balance，或者可能某一兩個會再推翻出少少咁樣啦，咁樣。咁但係咧呢一首歌咧係每一句即係合唱嘅部分，每一句會有一個人做 lead 咯，係因為我哋就發現啊，其實大家係做到嗰個每人講一句説話嗰個感覺咯，即係而嗰句説話點，嗰一句説話係可以好有說服力，即係大家一齊講，但係有一個人去 lead 住大家去講呢句説話，即係嗰個感覺係更加一個團隊嘅運動嘅精神，我覺得。多謝老師，我會繼續努力。佢仲要錯聲。我想講我錄嘅時候咧就冇喊，但係我喺屋企有喊咯。屋企聽呢首歌，即係前一日嘅時候，屋企再去感受下首歌嘅時候係，我因為瞓覺之前再聽嘅，跟住就喊到。其實係想有聲，但係又好驚俾我細妹聽到，因為我同我細妹同房，跟住喊到係有少少嗰啲叫咩？哽咽，係啦，抽搐嘅少少。其實係仲明顯。你冇事嘛？我記得我哋兩個去打泰拳嘅時候，咁啱教練播咗數到10呢首歌，眼濕濕咯。其實教練應該唔係咁啱嘅，專登嘅，可能係。跟住就即係一路打一路去聽呢首歌，個感覺又好唔同喎。即係我錄音嗰陣時覺得我撐到，我覺得我自己好勁，撐到好遠，好勁。但係一打泰拳咧，我就代入咗，即係我自己入嗰首歌，即係數到10呢首歌啦。跟住就覺得即係就算我轉頭我同咪咪對打，我跌低咗，我點都要企翻起身，因為呢首歌有好大嘅力量俾到我。我反而我係嗰陣收到吳林峰嘅 demo 未有詞嘅，跟住我就喺地鐵站度聽啦，跟住我自己匿埋咗喺個角落頭度就默默地喊，好搞笑呢個。唔係喎，呢個好靈異喎呢件事。你會嚇親經過嗰啲人，有個女仔匿喺個 corner 度喊喎。幾多點啊？真係日光日白嘅，唔關點全，唔係尾班車，你喺個室內地方有個白白淨淨咁樣，你真係唔知佢係咪人嚟㗎喎？你真係知佢係人嚟㗎嘛？跟住仲要嗰啲抽搐聲，自己度抽搐。小姐你冇事嘛？俾佢啊！我幫人哋個，聽人唔好喊。跟住但係就係嗰陣時雖然未有詞啦，但係淨係聽嗰個旋律就已經有好多字同埋畫面喺個腦度出現咗。跟住但係可能因為我嗰陣時已經喊過一次，就變咗我錄音嘅時候就係啦，唔係。你 Elka 唔係 Elka 呢個 check man。佢前排仲話發惡夢，跟住話我整嬲咗佢啊！嗌交啊！係啊，做咩事啊？所以你覺得你點解？做咩事？嗱咁啊，我哋唞一唞先啦，翻嚟咧問埋最後一條問題。跌倒的瞬間，擂台上面離開，打輸了尚餘10秒鐘，但去到絕境，腎上腺素讓身體急甦醒，信念堅定，人生裏難事是練成，然而敗北仍可給口氣走遠的再拼，因此當你跌低，記得輸了某局別要輸心境，注定等效中非你本性。能撐多遠，多不捨
不死心就撐得多遠，沿途被壞蛋所擊倒，既然難免，你尚有權反撲逆轉。若然未想到實，仍能被你一秒扭轉。那燎原火勢是來自一線，暫時是一點，再連成一線，完成夢裏動人場面。跌倒的瞬間，擂台上面離開，打輸了尚餘10秒靜，但每個絕境是讓你我突顯出多艱苦，尚有激情，人應該好想。